應評論區要求咧，咁就我哋講下呢個攝造罅呢個咁 old school 嘅詞啊。我哋平時見到嘅攝字咧，一般都係用喺攝影啊、攝取啊咁呢啲詞裏邊嘅。但係粵語區咧，呢個攝字咧，仲有一個係塞啲嘢入去咁樣嘅意思嘅。攝造罅其實就係塞啲嘢入個灶頭裏邊嘅嗰條客縫裏邊啊。咁點解用嚟譏諷一啲單身大齡女子咧？以前咧好多啲大戶人家裏邊啲丫鬟咧，又冇結婚啊，又冇啲私人空間噶嘛，瞓集喺大通鋪咁。佢哋賺到錢或者係有啲貴重物品咧，咁你放得去邊啊？咁冇地方放噶嘛，咁最安全咧咪就喺廚房呢角落頭咯。咁個灶頭裏邊嗰啲客縫裏邊咧就相對私隱一啲啦。咁後嚟呢個詞咧就引申到係攞嚟譏諷女人，話你啊呢世啊都要將啲嘢攝咗灶罅嗰度噶啦，即係其實就笑佢哋啲世界唔出咯。但係現代社會莫講話大把呢個單身貴族啦，咁但係你而家想揾條灶罅都難嘅啦，大家用晒煤氣、天然氣嘅啦嘛。咁所以咧識得用呢個詞嚟笑人哋嘅咧，基本上都有啲年紀㗎啦。咁你當俾人哋笑你攝灶罅嘅時候，你都由佢啦，年紀大啊嘛，勁老啊嘛。咁而家形容單身女仔嘅話咧，就用好密沉歸底，會唔會好啲咧？貼切好多。